深知兒應無望，為咗外國護照，一向中意操控人嘅黑衣水唯有忍辱求存。貪慕虛榮嘅荷蘭千人斬肥因中意高調拍拖，兩個表面恩愛，私底下經常爆粗鬧交。荷蘭千人斬唔單止牽着黑衣水鼻子走，仲為咗滿足自己不停改變佢，搞到佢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越嚟越陰陽怪氣。為咗更加吸引佢，想整楊而木偶鼻嘅女友成日講大話，不停偽裝自己，搞到個鼻越嚟越大，正式成為荷蘭千人斬鼻霸。知道冇其他男生會對自己有興趣，佢仲瞄準黑衣水嘅錢同啲些少嘅名氣，暗中操控，令黑衣水越嚟越核突。黑衣水之前嘅女友都係靚女，但為咗攞外國護照同滿足生理需要同私欲，都只可以暫時妥協。兩個都睇中對方身上想要嘅嘢，互相利用，結果就越嚟越不堪入目。黑衣水壓力爆表，髮線繼續向後移。真係應有此報，